大家好，咁今次就會要攞翻先，收埋先，攞翻再叫你哋。好，話咁快攞完啦，不過未收，咦咁嘅，咁嘅。咁啊，琴日咧就去咗睇顯徑站啦。咁啊，顯徑站應該下個禮拜先出嘅。咁跟住顯徑站咧就特登搭車過埋去呢個嘅車公廟站攞呢份，係啦。咁就係馬鞍山線列車4卡變8卡，為你提供更舒適的旅程。咁啊，同西鐵冇乜分別，都係攞把間尺，係啦。唯一佢呢度係冇咗7，但係西鐵呢度有7。唯一佢呢度就呢度西鐵呢度冇啡啡地咧，但係呢度有啡啡地，同埋冇寫西鐵嗰度冇寫為你提供更舒適的旅程，睇嗰邊度。英文版本都有轉啊 ，bring you a better travel， 但係呢個冇寫嘛 ，bring 冇寫西鐵線嗰度冇寫 bring you a better travel experience 啊，係咪先？咁啊唔係介紹呢份嘅，咁啊佢就順便俾埋我，我問佢攞車站指南。咁我因為我知道咧，實有2016年11月版本最新版本嘅。咁有咩分別咧？咁跟住即係我原本已經攞好多份啦，跟住我攞車站，我問佢攞車站指南嗰陣時，佢又俾多張我。咁啊，係啦。係啦，頭先攞呢張嗰陣時咧，就唔小心刮花咗啊 ！pose 嗰應該剪走咗嘅，我應該shit， 咁咪粗口添。唔嘟啦，費事啊，好煩啊啲嘟。係啦，咁有咩分別咧？快啲啊！就係呢兩架列車應該褪前咗。就係為咗做呢個馬鞍山線列車4卡變8卡嘅第一階段，就月台部分月台延伸部分開放，咁啊月台嘅列車都會褪前咗啲，依照職員嘅指示啊，暫時簡讀一下。咁啊，我事不宜遲啊，又有鐵路2.0啊。係啦，咁啊係啦，佢仲有啊，呢度咧佢西鐵線列車咧，佢就咁呢度白色字啊嘛，呢度啡色字，淨係佢8卡白色字，跟住。於鐵路2.0升級，於鐵路2.0鐵路網升級中，馬鞍山線將與西鐵線連接成東西走廊，並會以8卡車運作。西鐵線已於2016年初逐步由7卡車提升至8卡，服務重大致上升添。咁馬鞍山線呢？至於馬鞍山線的列車將響2017年初到早由現時的4卡車增至8卡，包括趕咗現有同埋引進嘅新 East West Line C Train 啊，好核突咯，仆街，好核突啊！如果有關的提升工程，為期約12個月，即係佢而家應該有14架列車，係14架列車嘅。14架列車嘅，係啦。佢2017年初應該有2部嘅，包括第一部改裝，
同埋呢部East West Line 試巡啊，係啊。期間4卡車和8卡車列車會同時在馬鞍山線行駛，全新8卡列車將於馬鞍山線頭服務。核突，咁核突？唔係啩？有冇同我講係列車嚟喎？唔坐得人㗎嘛？下啲座位4個，你同我講剩翻3個，大佬。1卡車你又少幾多個啊？嚇？大佬少咗10個座位喎，賠翻10個座位俾我啊！70個人嘅大佬，黐線！為配合上序嘅車務運作，信號系統將會率先喺2016年10月進行。啲車站呢亦都會提供相關嘅資訊，讓你哋繼續暢順地上落車。第一階段就係2016年11月至到2017年1月，即係初起啦。開放月台延伸部分，以及配合呢個信號系統測試同埋呢個列車褪前咗啊！係啦，呢個褪前咗。Westwell Line 都冇分第一階段、第二階段，唔知搞乜？唔知係搞乜？都冇分第一階段同第二階段嘅，基本上差唔多喎。其實使乜印咁多嘢？基本上差唔多，使乜印咁多嘢？大佬，使唔使咁印咁多嘢？好，算啦，唔理佢。除咗馬鞍山線月台的延伸部分開放，月台上的候車位置都將會有更改，嗰個停車位置都會有更改啦，所以先有琴日最新版本嘅車公廟啊，特登去攞埋啊！係啦，留意車站廣播及指示，依照月台上的標誌及職員指示前往適當的位置排隊候車，加埋候車就更好啦。作文都唔識作嘅，未？OK，你可能需要行前多幾步啦，行。呢個時間呢，造成不便，真係敬請原諒啊！係啦，真係 sorry 啊！呢幅相都係用翻，即係呢兩幅相呢，都係用翻呢個嘅鐵路2.0嗰個廣告，即係最新 NTR 咪俾咗個廣告我哋嘅，就係咁咯。此範圍的自動月台閘門尚未啟用。The automatic platform gate at this section are not in use。係你需要行多幾步啦，唔該晒啊！你多謝合作啊！第二階段就係真係有8卡車啦，就4卡車同8卡車將會同時行駛，同時行駛，8卡車開始行駛，噔噔。為讓你更容易掌握有關4卡及8卡列車的資訊，馬鞍山線沿途的車站月台將會設計標示顏色，啡色就代表4卡列車，綠色呢就用返 Westwell Line 呢隻顏色，係啦，係綠呢隻青色嘛，應該唔係綠色嘛，佢呢度都寫綠色，係啦，唔理佢啦，代表8卡車。你更可以呢，透過月台嘅廣播，即係大概往大圍嘅4卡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乘客落車。前往大圍的4節車廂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乘客下車。And 4-car train to Taiwan is arriving。唔使 and 啊。A 4-car train to Taiwan is arriving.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. A car 就要 and 啦，因為 A-E-I-O-U 好難讀。總之係呢啲讀音啦，即係咁樣，咁啊。
係啦。就同埋啦，往大圍嘅8卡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乘客落車。前往大圍的8節車廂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乘客下車。And 7 cars trains 唔係 ，and 8 卡唔讀啦，黐線黐孖筋，讀到黐孖筋啊！或者可以透過呢啲資訊顯示屏嚟知道下一班到底係8卡定係4卡呢？好期待啊！哎呀，4卡搭唔到8卡，咁慢咁等啦，等，最多都係等14班啫，因為佢只得14班車啊。乘2最多都係等28班嘅。當列車即將到站，月台有廣播，突然個車廂啦，就係啦，頭先讀過啦。咁啊，就係呢個大圍4卡同埋8卡，透過顏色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幾靚啊！但係點解係貼埋？位於4卡及8卡車列車同時行駛時，月台嘅候車位置都唔會不同啊，唔會唔一樣嘅，就會依照顏色提示同職員指示去適當嘅位置度排隊啊。多用途空間同呢啲上次都讀過啦，咁有啲係適用於8卡車，有啲係只適用於4卡車嘅啫。咁啊，8卡車新設備唔使讀啩？佢呢啲我哋晨早知啦噃。不過當然就唔同西鐵線呢啲唔一樣嘅，呢啲當然唔一樣啦。呢個係下一站屯門，呢個係 Next Station City One， 下一站第一城。可以咁樣讀嘛？即係終點站大圍咁樣，終點站紅磡咁樣，係咯。係啦，仲會有動態路線圖。咦？呢個大圍緊車公廟喎，勁咧！大圍去緊車公廟啊！下一站車公廟，右邊嘅車門將會打開。即係有冇右邊車門啊？數下先。即係第一次，跟住沙田圍先左邊，即係唔使啦，以科學嚟統計。下一站車公廟。下一站車公廟，咁我點解話暫時有2架列車呢？原因就係嗱，呢個內部根本就唔係呢個叫 East West Line 私春嘅內部，所以呢，佢另外一架8卡就係呢架，其中一架8卡呢架，另外一個8卡係呢架，咁啊勁啦，要2架行駛，咁啊28除2。你最多都係等到14班，可唔可以除2啊？唔記得添，唔記得點計啊？呢啲5年班定6年級讀㗎？好低 B 喎，低能啊！屌你！已經顯示屏啦。If you want the English version, please read by yourself. Bring you a better travel experience. Caring for life's journey, MTR。咁今次介紹嚟到呢度先，下次再見。
拜拜啊！順便同你講埋啊，咁下個禮拜一咧就會出埋200位訂閱者感謝片段2嘅 Part 2，係啦，就係整咗另外一段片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唔知仲有我研製緊一個煙草啊，上次暫停咗，以後決定不再整煙草，都唔記得同你哋講，就係設計過另一個煙草啊，設計極都設計唔到啊，同 MC 諗到頭都爆啊，係咪？係啊，佢都話岌頭去啦，我唔俾你講嘢嘅，因為淨係我錄音嘅啫，佢剪片嘅，係啊，佢打字幕同埋係啦，仲有應該星期5或者6，今個禮拜5或6啦，都會出嗰段啦。仲有咁啊，200位訂閱者活動咧都係舊款車站指南嘅啦，好老土啊！咁啊，嗰陣時200位訂閱者片段2咧，咁就片段2咧就會show 埋個表俾你睇㗎啦，即係會介紹咩舊款車站指南咧，抽邊個車站幸運兒邊個抽中咧，係啦。其實都唔講咩抽中啊，因為我舉辦咗2次，都係30或者32，30加32，62，哇！都唔使俾人抽中已經可以喎，大佬嚇有80幾個車站，即係20幾個車站冇俾我抽中啫咩？都唔係好容易抽中幸運兒啫嘛，係啲唔好彩嘅人先至被唔抽中嘛。係啦，咁啊唔講啦。咁啊，下禮拜一就會開始呢個舊款車站指南，咁我每隔2日嗰段片都會講嘅，詳細資料你等嗰段片 upload 嗰陣時先啦，拜拜。